Yeah. Check it out。講下啫，大家點樣呢個樣？喺周星馳電影入面，佢係搞笑之王。笑咪咪，二寶出世，唔係講笑。呢首歌話你知乜嘢叫做真女強男嘅心跳。Yeah。由大馬二寶，佢一路去到香港闖，當人哋仲讀緊書，佢已經去夜總會唱。這月尾，當年只得12歲仔，為咗東西佬去英國，佢嗌更抵夜，冇話估。嗰陣時冇偶像包裝，只得把靚聲同希望，嗌為名係為咗餐飯，要物堅係有排講。早咪你咪睇佢戲入面好似好傻氣，真實人生佢係絕對嘅精明女強人嚟。嫁個司機結婚晚連酒都冇擺就即刻去趕場，佢話溫切要緊，意識咁做完 show 先算啦，我懂我講。早咪你咪睇佢戲入面好似好傻氣，真實人生佢係絕對嘅精明女強人嚟。嫁個司機結婚晚連酒都冇擺就即刻去趕場，佢話溫切要緊，意識咁做完 show 先算啦，我懂我講。最低死喺邊？佢老公係麻德中湯哥，呢個秘密佢收埋咗30年，真係估佢唔到啦嗬！冇拎小叔子嚟炒作，亦冇借位去上位，仲未做嘢最老實，呢啲團內人都要派對讚美。戲入面佢扮大馬，成日俾人噴一臉灰，但戲外佢賺嘅每一分錢都係最乾淨、最令心安嘅心血。豬咪咪，呢度豬咪咪，豬咪咪，唔係豬咪咪。豬媽咪，呢度豬媽咪，豬媽咪，唔係豬媽咪。哦，豬美美，呢度豬美美，豬美美，唔係豬比比。喂，明唔明啊？大家，你等下收律私信，你就知。71歲仲係咁忙，飛嚟飛去接上演。有人話佢瘦咗有斑，話佢健康有風險。但咪咪這笑笑口講退休，我知掂冇呢個字。由細個養家到咗埋咗毛，佢話呢一生人最寫意。一出貨多做近，寫到去紅館嘅演唱會。一段婚姻46年冇緋聞冇是非，呢啲叫智慧。講到底，人哋係冇之光，大馬嘅傳說，俾個掌聲總咪咪呢個搞笑佬。佢係好過怪，豬咪你咪睇佢戲入面好似好傻氣，真實人生佢係絕對嘅精明女強人嚟。嫁個司機結婚晚連酒都冇擺就即刻去趕場，佢話揾錢要緊，意識咁做完 show 先算啦，冇同我講。豬咪你咪睇佢戲入面好似好傻氣，真實人生佢係絕對嘅精明女強人嚟。嫁個司機結婚晚連酒都冇擺就即刻去趕場，佢話揾錢要緊，意識咁做完 show 先算啦，冇同我講。